今日嚟呢一間喺 Wirral Eastham 食環境多嘅型格漢堡包店，佢個名叫做 Like Burger。淨係睇佢天花板掉落嚟嗰幾盞燈就已經知道佢有幾換味啦。再加埋呢啲無厘頭大件嘅裝飾品又幾得意嘅，不過都係睇下食咩先好。呢度主打 Roger 最中意食嘅漢堡包，仲有女仔中意食嘅邪惡法式薄餅甜品。所有 order 即叫即整，確保新鮮。先嚟佢個傷殘黐線漢堡包，佢呢啲鬼佬發音唔正。前幾年去香港麥當勞嗌漢堡包嘅時候，就俾個店員笑死。肉餅厚厚，芝士溶住咁樣滴出嚟，又係幾吸引嘅。再嚟就係我嘅 Tender 薄餅，灑滿晒 Oreo 碎、香蕉片同埋白朱古力醬。試問咁樣又點會唔好食啊？餐廳好味得嚟又古靈精怪，快啲嚟睇下啦！